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波子 Daniel 啊。咁我哋今日嚟睇一睇呢一個嚟自 EMG Licensing 嘅 TTI Combat Master G34。咁佢會係一個Umax GHK Glock 嘅 GVP pistol 嚟嘅。咁佢今次有啲咩賣點咧？就會係鋼嘅 slide， 仲有呢一個非常之注目嘅 MOS plate。咁佢本身咧就會跟一塊 original 嘅 plate 啦，然之後跟4塊唔同嘅optic plate 俾大家做替換嘅。咁我哋今次就更換咗呢一個 RML 款式嘅小紅點做一個示範。好，咁到下面啊就會係一啲非常之好 grip 手嘅 stippling 啦，然之後一個 undercut 俾大家做 grip 槍嘅時候咧嚟揸得更加紮實嘅。咁我哋就嚟試一試佢。有興趣嘅朋友記得上嚟波士睇下啦〜